金魚欄灣呢個樓盤啱啱出嚟一套唔錯嘅房吓，屋主降咗40個 W， 依家咧我哋上去睇一睇，總價係400個唔到，350零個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屋嘅面積咧165點幾平吓。嗱，小區咧有總共5棟樓，咁3棟咧就係嗰個別墅嚟嘅，都有嗰個泳池，呢個挨住就係海邊啦，萬科物業吓。我哋依家上去睇下個房，2梯2戶吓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去睇下呢一個房啦。裝修咧非常之靚嘅一套房嚟噶，一戶花園呢個位置，一個玄關吓，南北對流嘅一套房嚟噶。呢個客廳嗱，大家睇下啦，南北對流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陽台對出去嘅景觀，就係小區嘅一個中庭位置吓，睇。望過去就係海邊嘅景觀噶啦。咁屋主咧就裝修保養非常之好嘅。呢邊一個食飯廳啊，呢個廚房哇超級大型啊，5、6個人企喺廚房都係比較闊綽嘅。呢個生活陽台吓，放下洗機啊都好方便嘅。對。我哋睇下4個房間嘅情況啦。呢個屋主咧就做咗一個書房嘅情況啊。咁一個細嘅一個房間，一個公廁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另外一個房間嚟嘅吓，165平，依家單價只需要21000幾就可以攞低啦。萬科物業吓。總價400個唔到，350零個就可以攞低啦。有鎖匙，需要睇房嘅，搵阿鬼雄啦。